大家由我揸次啊，你哋有冇見過兩個車架號碼嘅車啊？而且兩個車架號碼都唔同嘅。呢台車嘅一個羊城廠、羊城汽車，仲有呢個一個原裝日本進口嘅，而且呢個車架號碼都有兩個嘅。所以買配件都唔知影邊個車架號碼好，因為我哋買呢啲車配件，我哋就直接唔使車架號碼都可以買到嘅，因為我啲車已經整到好熟手。嗱咁啊，依家呢台車嘅故障點咧就係漏油，咁啊漏油嘅肯定係好多啲密封圈同埋嗰啲油封老化咗啦。因為呢台車係96年嘅，咁啊到而家都差唔多30年啦。咁啊依家我哋拆咗出嚟，入邊個發動機內部仲好靚，有啲油泥冇咩油泥。呢台車嘅未加過任何添加劑，未清過積碳噶，所以呢台車你係正常使用嘅，哪怕你行駛幾十年，佢都唔會有油泥嘅，除非你話加咗嗰啲無牌嘅劣質機油上去，就會有油泥。嗱咁啊，依家呢台車拆出嚟咧，個分離器漏油，咁處理嘅方案咧，我就直接換一個分離器油封，正時皮帶已經老化咗啦，咁我哋而家係拆咗出嚟更換個正時皮帶，一個氣門室個墊，火嘴墊，咁配件我哋已經備咗翻啦。呢啲機架我哋全部換晒，呢啲咁直接換一套嗰啲火嘴墊，皮帶仲可以用，不過都老化啦，換埋啦，已經裂咗啦。咁樣整備咗出嚟又可以再開多幾十年啦。呢個標籤30幾年都仲未脫色啊！